Hello，我哋嚟睇下西雅圖嘅中價自助餐有啲咩食。價錢由晏晝嘅20蚊去到夜晚嘅30幾蚊，冇包嘢飲嘅。我哋嚟睇下啲 buffet 有咩食，有蒜香豬扒、多春魚、港式叉燒、蒜蓉包、炸雞、薯條，仲有芝麻球、春卷、炸蝦啦、椒鹽蟹、椒鹽蝦、烤三文魚、芝士菠菜、烤扇貝、蛋撻，之後睇下有咩點心，牛柏葉，之後有啲粽、紅豆粽，仲有鳳爪，仲有豬肉包，仲有呢啲水晶餃，仲有馬拉糕。呢個好似幾好食，黑糯米糕、芋頭包，然後仲有啲咩花螺、魚香茄子、宮保雞丁，仲有呢個芋頭排骨，然後我哋有味噌湯，仲有呢個佢話係牛骨蘿蔔湯，仲有酸辣湯，炒四季豆、芝麻雞、炒牛肉、烤排骨、香腸、烤牛扒，有素嘅炒河粉、炒飯、炒麵，仲有好新奇嘅薑葱白切雞，然後有 pizza， 然後有手抓海鮮。呢個係咩嚟？呢個係燉蛋、小龍蝦、水煮魚，仲有呢個奶油蝦、雞串，仲有豬肉鍋貼。我哋睇下有咩甜品。好啦，有啲各式蛋糕，仲有呢個已經瓊咗嘅朱古力，然後有啲貌似都唔係太吸引嘅蛋糕曲奇，然後有雪蟹腳、番茄芝士沙律，然後我哋有各種沙律、薑，然後我哋有呢啲刺身，仲有 tempura， 然後我哋睇下有咩壽司，好多壽司，然後無啦啦有爆谷，仲有 fortune cookie， 同埋有水果，然後仲有雪糕，同埋呢個Mongolian grill， 可以攞啲夾啲肉，然後叫佢幫你炒。喲，係咁先啦，下次見，多謝收睇。